份嘛。係嚟我整幾棵仙人掌喺屋企附近啊，自己吉死啊！自己吉死啊！幾開心㗎！唔係吉死好聲啲。誒唔好，我諗到啦。啊係喎。誒。我死咗。唔會死嘅我諗，行唔到出去咩？啊行到啊！好啦。呢度。不過都好多架。好啦，我而家去殺嘢啦。唉，食腐肉啦，窮到要食腐肉食。一把劍其實已經夠啦。我想整爛個木稿，所以。蘇哥嚟啦，蘇哥。蘇哥嚟啦，蘇哥講嘢啦。係。介紹下自己啦。嚟介紹下先，介紹下先。聽唔到，大家聽唔到。我而家行去遠方殺嘢，費事啱俾人鬧。喂，你唔好殺咁多牛啊！留翻隻喺度啊。遠方啊。幾醒目喎！冇你份。我會 cut，我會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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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ut。一定 cut，一定 cut 呢段。殺晒，好 high 啊！殺得。兩個屎忽對屎忽做咩？真係勁痛，我先食啦。哇，咁多牛嘅。我喺遠方喎，你知唔知我去到幾遠啊？去到幾百米啊？唔係幾百米唔夠遠，幾萬米啊？我唔係。我見到好耐啦。我 cut 晒啊！呢啲嘢。啊！抹低先，抹低先，抹低，哇！抹低。冇掉落。冇啦，撳錯個掣。吓？嗰個叫你知唔知？喂，唔好等埋我啦。就嚟食，你睇剩翻3個。係啊，我會食腐肉咯，一定。殺埋你啫。係啊。係咪我直行啊？哇 ！quick 啊！
直行？唉，算啦。我係咪直行啊？我記得我係直行。我揾到你。就係啲屋企人就撐我做。你見到啦。得啦，我揾到我有30嚿肉。係啊，30嚿啊。係啊，去到好遠晒咯。你知唔知而家剩翻3個飢餓咋？我又要自死㗎啦。